今日肥家姐嚟到南沙嘅大同村啊，逢係舊曆嘅50啊，就開日嚟噶。哇，好多農副產品賣啊！嗱，你睇下，有冇見過呢啲芋頭咁啊？黐埋晒噶喎，變種噶。呢啲茅啊，哦呢啲唔係，呢啲筍，啲毛蟹仔嚟嘅。一路行，哦，以前咧，我記得我阿媽咧，我細個嗰陣時咧。我阿媽去芳村嗰個叫咩地方啊？唔知邊度啊，專買啲雞仔翻嚟養噶。竄口啊，就買啲雞仔、鴨仔翻嚟養大個翼食噶啦。你睇下啲蕉，哇，蕉咧未必一定要嚟熟咗嚟食嘅，仲可以嚟煲湯噶噃。喂，我哋買翻葱咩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，幾錢啊？呢個幾錢斤啊？15蚊。哇，15蚊啊，抵喎！哎呀，好重啊！買兩個香蕉人哋又唔買咯，香蕉唔買呢啲啫。啊！哇，咁啲阿姨咁熱情點啊？我又買唔到咁多，細佬不如一人送罐嘢俾佢哋飲啦，還翻個人情俾佢哋啦。哎呀，哎嚟，唔買嘢啊！我唔要得咁多咧。嗱，我唔同你買嘢，我唔好意思，一人送罐嘢俾你飲。肥家姐買唔到咁多咧，嚟阿姨啊！多謝，我買1蚊嘅靚女。哦，多謝，買咗咧。多謝嚇。你哋又落雨又成走嚟呢度賣嘢，誒，濕個嘴。多謝。哦，好唔好啊？誒，大家身體健康啊！多謝。呢個靚女真係好心。哦，好人啊！呢個婆婆都俾支你啦，婆婆。咁好啊！係啊，大姨你都俾罐你啦。多謝。OK，你啊，哦，大家都講話啊，身體健康啊！我見你哋賣菜咧，又落雨又成，一味嗌我買，有時我咪唔想同你買，有時我哋買咗啲翻去送人唔好啱用，所以唔好意思啊，只能夠送嘢飲。多謝阿姨啊，身體健康啊！啊，呢個婆婆又準要過我。哎呀，我哋啲水瓜啱食啊！幾錢斤啊？收2蚊啊，2蚊啦！哇，咁好啊，同佢稱晒俾我。嗱，呢啲係禮尚往來啦，雞髀打來牙較軟，送完幾個嘢2蚊賣俾我，咁我就買晒啦嚇。OK，誒呢個俾埋我啦，你仲有？送乜你整得你？冇，稱埋佢，該幾錢啊？幾錢啊？唔好難為你啦，你哋揾錢都好艱難㗎，知唔知道啊？哦，哇，10蚊雞咁大啊！俾一罐嘢，俾翻10蚊雞咁多嘢我，其實我冇蝕到㗎，講真嗰句啦，又送翻啲粟米俾我，即係呢個中國人嘅禮尚往來啊！多謝你啊嚇，禮尚往來，嗱啲阿姨幾開心。哦，慢慢飲好唔好飲啊？可以啊。哦，洋桃啊，幾錢斤俾我啊？攞個半杯啊，還3蚊嘅。係咪自己種㗎？係啊，種㗎。你嗱新收啊？清晒佢啦，執晒，唔好執靚嗰啲，全部要晒。嗱，仲有一個啊，細佬，嗱，佢準備批俾你食嘅咧，買楊桃咧，啊邊啲最靚你哋知唔知？肥家姐係識買啦，黃棍棍呢條邊青色嘅，咁啊一定靚噶啦，哇忍唔住啦，食夠啦，哦25蚊啦，25蚊啦，唔得，送俾我，我要俾翻10蚊你哋送俾我，嚟，水為飲啊嘛。哦嗱，你關注咗我㗎，係咪㗎？你個孫幾大啊？我送支棒棒糖俾你孫，男啊女㗎？你個孫？男嘅。嗱，肥家姐送俾佢㗎，你話俾佢聽。同我俾你個孫啊，快高長大。多謝肥家姐。送咗蕉俾你啦。嗱，我送蕉俾你，唔係壓蕉啊！唔係壓蕉啊，送蕉。好，多謝你。睇到你啊！好。中意一個市場見到你㗎。係咪終於見到係咪好醜樣咧？我係咪好醜樣？你照先。醜樣啦，成個破袋咁啊！原來日日關注住我㗎，我有2個號㗎噃，一個肥家姐嫁到，有個廣東肥家姐哦。最主要身體啊！阿肥家姐係嘛？要2梳啦，攞梳走啦，靚女。OK，身體健康啊！大家咁話嚇，我嚟到咧唔同你哋買嘢又唔好意思，個個都家姐前家姐後。唉，姐前姐後3分險啊！
多謝多謝。一人一罐嘢。嗯，謝謝謝。唔買嘢都一人一罐嘢，使咩唔好意思啫？又唔係好多錢，身體健康啊！咁我又唔好意思啊嘛。你嚟嗌我買嘢，我真係有時唔啱。嚟啊，阿叔叔，頂嚟啊，多謝。飲啊飲啊飲啊！嚟，未俾你係咪？個個嗌到我，唔同你哋買嘢，我唔好意思啊！嚟，看你係道血啊！唔好意思嚇，買唔到你啲嘢嚇。OK，拜拜，身體健康嚇。係飲罐嘢啦，開心啲。係啦，我今日嚟到咧大同村咧，真係好多嘢賣啦，有啲農家產品啦，你哋不妨嚟下啦，呢度真係好多嘢買，雞鵝鴨啊，講唔出肉嘅嘢都有，反之農副產品嚇。關注肥家姐，樂業唔使單車。